各位，我哋搬新屋啦，帶你睇下我哋一家三口未來嘅精緻小屋。嗱，首先咧電梯出嚟咧就係一個入戶花園。咁我哋呢度咧就因為我哋屋企咧啲雜物比較多啊，所以咧就放咗一啲安排咗一排嘅雜物櫃喺呢度，咁就非常之襟使啊嚇。跟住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廳啦。我老婆咧專門咧喺呢度咧整咗個風水魚缸。沙發咧就比較簡約嘅，咁啊電視機咧而家仲未整，到時咧就唔整電視機啦，應該咧就會整翻個幕牆喺呢一度嘅。咁啊睇睇我哋出邊嘅景觀啊，陽台嘅景觀今日落雨啊，睇得唔係好清楚。下邊咧就係學校，呢幅畫咧就老婆自得意之作啦。跟住咧就係我哋嘅 B B 房啦。咁啊呢個 B B 到時瞓上邊，呢張2米嘅床咧，應該咧佢高過我咧都夠瞓噶啦。然後咧呢度下邊咧就係一個趟籠嘅書櫃，大家可以睇下呢個可以趟籠嘅。然之後呢度有各種各樣嘅櫃啦、收納啦，咁啊再嚟睇下呢度有洗手間。咁我哋咧老婆咧就覺得咧洗手間係一件好緊要嘅事情嚟嘅，所以咧專門啊做咗3個洗手間嘅。咁呢個咧就公共洗手間，公共洗手間咧都係有可以淋浴嘅地方嘅。然之後呢度隔離咧就係一間雜物房又好，衣帽間又好，或者書房又好。跟住我哋再嚟睇下主人房。個主人房咧，因為仔仔咧一定話明咧要浴缸嘅，所以我哋咧就專門喺度咧整咗個浴缸。然之後咧，哇！呢個馬桶咧全智能嘅，我研究咗好耐，都研究唔到究竟呢個屎坑應該喺邊度沖水，因為佢係冇沖水嘅地方。呢個牌子好鬼貴嘅，大家知唔知道呢個牌子？跟住原來咧，佢係喺呢度咁細個見到你沖水喎。你話係咪巴閉？好啦，咁睇下我哋嘅房間主人房，海馬嘅床墊，多謝海馬。跟住有個櫃啦，然之後呢度已經擺咗少少嘢落去啦。咁啊，每日咧就可以睇到仔仔放學啦。咁啊，嗰邊咧其實呢度窗簾遮住咗，都有一線光景嘅。呢邊就老人房啦。佢全部咧都做咗啲入牆啊，跟住咧入戶嗰啲櫃啊，嗱，好似呢啲地方咧，你唔好睇佢唔起眼喎。其實佢打開之後咧，都有翻咁上下大嘅喎。嗱，呢度下邊都有喎。我最中意嘅咧就係佢哋一啲咁樣嘅設計啊。咁啊，包括好似喺呢一個地方，都有收納嘅一個空間嘅。咁啊，老人房呢一度咧都有一個洗手間嗱，獨立嘅淋浴啊，呢啲咁樣嘅。所以我哋呢一度咧雖然係百幾方，但係咧係有3個洗手間嘅。再俾大家睇下廚房同埋呢一個陽台啦。咁呢度咧會有一個隱藏式嘅冰箱，一個蒸箱。咁基本上咧夠晒我哋用噶啦。呢度各種各樣嘅可以收納嘅地方啦，呢個我好中意嘅，可以下沉式嘅。你攞調料啊嗰啲咧就可以放喺呢啲地方咧，就唔使話有時咧就覺得好牙掟，放喺下邊呢啲地方。咁啊呢度係抽油煙機，然之後呢邊咧，我哋咧係做咗2個滾筒洗衣機同埋一個烘乾機，一個滾筒洗衣機同埋一個烘乾機，咁就基本上唔使晾晒衣服都可以噶啦。咁啊當然你要晾晒咧都有一個衣架嘅。